咁我今日咧就教你一個新功能咧喺個三星機裏邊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睇下你哋有冇用過啦。如果你用過嘅話咧，你應該知道個問題喺邊度嘅。仲未撳 subscribe，快撳 subscribe 啦。咁我哋就開始啦。咁啊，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講相機先啦。譬如話，如果有呢啲咁靚嘅手機啦 ，S25 Ultra， 你會知道咧裏邊咧有個叫做咧20個 megapixel 嘅。咁你用20個 megapixel 影相咧，一定好靚嘅。咁咧就睇下呢個場合啦。如果你去嗰啲旅行啊嗰啲地方嘅話咧，你梗係最好用200個 megapixel 啦。咁梗係影啲相梗一定靚過人嘅。咁所以變咗咧，通常啲人影相咧就去相機啦，跟住就之後咧呢度唔撳嘢嘅喎。咁你知唔知道三星一直以來咧都會俾你揀200啦、50啦同埋12個 megapixel 嘅？咁你影嗰啲相咧就會靚好多嘅，就咁簡單。OK， 咁但係有個問題喎，如果我用一個200個 megapixel 去影相嘅話咧，咁咧個幅相咧就會好多位嘅，佔好多位嘅。咁如果你個電話冇咁多位嘅話，你就可以要 delete 啲嘢啦。一個200個 megapixel 咧就要用差唔多21個 megabyte 先可以 keep 住呢幅相嘅。咁你諗下咧，佔咁多位。如果對比我係12個 megapixel 嘅平常嘅，咁咧個幅相咧就唔使21個 megapixel， 21個 megabyte 啦。佢只要6個 megabyte， 見唔見到？對比你同用一個21個 megabyte 爭好遠，用好多位。今日三星咧就設計咗一個新功能係邊嘢咧？我哋就要去到最遠啦，去到更多啦，跟住就見到一個 Expert RAW， 我哋就去 Expert RAW。而家咧新功能喺邊度咧？佢就俾24個 megabyte 啦。你撳呢個掣之後嘅話咧，呢個24個 megabyte， 跟住就之後咧，你就可以用24個 megabyte 去影相啦。咁因為仍然都係用 Expert RAW 嘛，咁啊一個係靚嘅相機嘛，咁所以變咗咧佢會掹少少時間。但係你揾完呢個時間之後嘅話咧，你會發現到咧，佢嗰個嘅係得4個 megabyte， 唔使去到21個 megabyte。但係咧，你係仍然用緊係24個 megapixel 喎，咁變咗幅相咧都係仍然係好靚嘅。但係咧，佢佔個位咧係得4個 megabyte， 咁變咗係慳到好多位啦。但係仍然咧用緊一個靚相機啦。呢個咧就第一個功能啦。第二個功能咧係乜嘢咧？如果你去緊郊外或者去露營或者去一個公園你知唔知道咧喺個 Expert RAW 裏邊咧有呢個掣啦？撳咗呢個掣之後嘅話咧，就撳中間呢個掣。呢個咧係可以睇到晒啲星星啦，或者咧嗰啲 planet 個地球有乜嘢星星，佢可以話晒俾你聽喺邊度嘅喎。見唔見到？你可以向上啦，睇一睇啦；你可以向下啦，睇一睇啦。因為地球係圓噶嘛，咁咧佢會俾你睇晒而家你嗰啲星星嗰啲嘅 planet 係點樣嘅喎，喺邊度嘅喎。話晒俾你聽嘅喎，你見到啲字話晒俾你聽嘅。咁呢一個咧一個非常有趣嘅功能咧，我唔知有幾多人真係試過開過啦。但係我最近咧，我哋去咗睇星星，跟住之後諗一諗，唔係喎，可以睇一睇呢個功能喎。咁我哋就開咗呢個功能啦。咁變咗咧，我哋就覺得哇，好靚喎，幾多嘢俾我哋睇，就咁樣啦。咁希望呢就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。撳鐘仔啦！呢一個咧真係非常之好玩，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